我哋嘅夢想由一張圖、一句説話、一個 idea 開始。救命啊！有冇啲咩好主題推薦啊？俾我諗下先。原來最值得做嘅主題係我哋一直最容易忘記嘅。梗係啦，我哋嘅產品唔單止係產品，係回憶嘅延伸，更係珍惜嘅源頭。希望你可以將好運分享俾你愛嘅人。朋友同家人都係人生座右銘嘅一種。再忙都好，都唔好忘記同埋珍惜身邊嘅人帶俾你嘅回憶啊！HSBC 乘 JA 青年創業體驗計劃創意市集，依家創夢闖未來。3月7號至8號記得約埋朋友仔一齊嚟啟德零售館1及2，支持我哋嘅自家設計啊！到時見。